Hello，大家好，又返到呢個冷門精選嘅環節啦。咁今次咧就揀咗兩隻嘅馬啦，咁就同大家做呢個冷門嘅位置 Q 膽嘅。咁相信呢兩隻馬咧都應該有得分下嘅。咁首先啦，就講呢個第七場嘅4班1200米啦。咁我俾嘅馬咧就係呢一隻嘅9號時事感恩。咁呢一隻馬咧，今次就轉場過嚟嘅，咁就跑咗3次嘅田草啦。咁今次轉過嚟谷草嘅，咁咧前一仗咧佢就跑咗個第7名啦。咁嗰組嘅水準咧就普通啦，但係咧我哋睇佢個走勢咧，其實成場咧可以用4隻字嚟形容咧，就係呢個輕描淡寫。咁我哋睇下佢點樣發揮啦。咁咧就紫帽格仔衫呢隻啦。戴住紅色眼罩呢隻啦，咁早段呢隻馬呢就出閘唔係太快嘅，咁佢呢亦都有少少慢閘嘅毛病啦，咁呢佢就攝住個3碟啦，咁佢度轉彎呢走住個2碟半3碟咁樣啦，即係入到直路呢，我哋可以睇下佢點樣發揮。其實呢就冇點樣實質跑過嘅，你見到隻馬呢度想抽出嚟啦，扭側晒個馬頭，但係攞唔到出去喎個位。咁之後咧，佢就揀翻入邊。咁咧，騎師喺成條直路咧就一邊都冇開過嘅。但係你可以見到隻馬咧，自己都慢慢咁樣撲上嚟啦。咁而過咗終點咧，佢個餘勢亦都係幾好嘅。留意翻啦呢一隻。咁佢過咗終點之後咧，都過埋剩低嗰啲馬噶啦。咁佢咧個餘勢都逼近前3馬噶啦。咁咧騎落都幾肯走嘅呢隻馬，有少少鬥心。咁我哋睇翻佢上場跑完之後咧，就心律不正同埋氣管大量血啦，咁就跑咗個包尾翻嚟嘅。咁賽後復操咧就冇咗游水噶啦，已經。咁呢隻馬嘅健康咧就應該一定係有少少問題噶啦。但係見佢做翻課閘啦，個試閘咧又跑得唔錯噶喎。分段加速啦，1000米閘咁就 keep 住騎嘅，但係佢最後呢，亦都係成功贏咗課閘啦。雖然啲對手唔係太強，但係我覺得佢嘅走勢呢，擺喺呢一場呢，亦都係可以留意下噶啦。咁呢，今次佢就抽咗個1檔啦，咁相信呢，只要出閘唔係太慢呢，咁跟喺嗰啲6、7位呢，咁相信佢可以賺少少級數噶啦，已經。畢竟呢隻馬都未見底嘅，淨係跑咗3場。咁呢組亦都唔算太強啦。咁巫顯東搭住沈集成呢啲配搭呢，兩個都係冷門都食得噶啦。咁呢就唔需要太擔心，如果佢太冷會點啦。咁呢配腳嘅話呢，就可以留意翻嗰啲喵喵怪啊、東來欣賞呢啲都非常準成嘅馬啦。咁另外咧，日馳千里亦都係落班嘅，咁呢啲馬3班都夠贏，有速度擺到喺前邊咧，咁呢啲馬都可以留意拖翻嘅。咁另外就陸小鳳啦，都係沙田轉過嚟谷草，但係呢隻馬咧仍然係有少少厚啦，咁都係有啲風險嘅。不過咧，事事咁樣呢啲馬咧，暫時走規咧都係未算太好啦，亦都有少少厚，所以咧呢啲馬咧，如果太熱嘅話就唔值得捧啦。咁如果有10零倍嘅話咧，就推薦咧，大家可以攞嚟做呢個嘅位置 Q 啦，位置 Q 嘅膽啦。咁之後咧，就想講呢個第8場，咁就呢一場3班1200米啦。咁咧，相信呢場馬咧步速應該正常啦。咁就飛輪步同埋睇下電源之駒上次都快閘嘅，咁就睇下呢兩隻咧會唔會拍住走啦。咁睇埋嗰啲10檔嘅天外迎天走唔走埋啦。咁呢隻嘉樂龍區咧就非常之特別嘅，特別在咩咧？首先佢特別在咧就佢好經常塞車嘅呢隻馬。咁咧你見到佢成日都近嘅呢隻，但係咧佢因為成日喺入邊捐咧，咁就經常性塞車啦。咁咧我就想睇下佢如果掉到出去衝嘅話，會唔會衝得好？不過咧就睇下當日嘅跑道形勢先啦。咁畢竟谷草如果外邊冇得追或者入邊絕腳嘅話咧，咁都好大影響賽果㗎。
咁就交俾騎師臨場發揮啦呢啲。咁佢操練呢，就幾特別嘅呢隻馬。咁不嬲呢隻馬都唔係好襟操噶啦。咁上次跑完之後呢，咁就啲操練都有少少間斷啦，有啲齋游水啦，斷咗陣操嘅，缺咗課啦。但係之後呢，佢出返嚟呢，就幾乎係得返游水同埋跑步機，咁就度咗兩三次步嘅啫。咁其餘呢，差唔多都係用跑步機做啲操練嘅。咁試咗課閘啦，就潘頓幫佢試嘅，咁就不過不失啦。全程喺外邊呢，輕輕俾住，咁隻馬走落去呢，亦都係有少少走勢嘅。咁呢啲馬喺呢一個分呢，就未算係話好惡，但係呢，仍然係可以跑近嘅，我覺得。咁畢竟佢啲對手呢，啲分可能都盡盡地噶啦。咁奧爾文搭住賀賢呢啲騎練組合呢，攬馬都照去噶啦，亦都係馬房嘅冷門殺手嚟嘅。咁五檔希望佢啲特別啲嘅操練，同埋今次唞2個月，俾啲新鮮感，就唔好留到去包尾咁後啦。咁畢竟谷草唔係成日都有得大後上可以跑到入去嘅。咁希望跟到喺嗰啲7、8位嘅話呢，咁相信直路交段衝勢呢，呢隻馬走入一直呢，就唔會太奇怪啦，亦都會幾好分嘅。我相信就算落完飛呢，都應該有10幾倍嘅。咁配腳嘅話，我會留意翻嗰啲3號川河洞區先啦。咁呢隻就今季試過後上追得好啦，之後贏咗馬啦，交代。但係上場呢有飛嘅，但係就走咗入內欄呢。當日係比較絕腳嘅內欄，咁佢又跑過第5，不過不失啦。咁另外嗰啲三軍用將就要拖埋啦，畢竟今季呢隻馬喺呢個1200米谷草呢，亦都係非常之準成，亦都每一次都同你追一段。今次抽翻個好檔啦，咁啊睇下點樣發揮啦。咁仲有隻我想留意嘅就係呢隻7號金牌活力啦。咁鄭俊偉轉咗去貴福特道，不過騎師繼續用田泰安嘅，咁騎練配搭合理啦。轉咗倉之後呢，就冇試閘嘅呢隻馬，不過貴福特亦都有啲唔使試閘都成功嘅例子啦。嗰隻鼓浪好友啊，係咪？仲有鼓浪係嗰隻馬啦，打搭贏添嘅勁度。嗰隻都係唔使試閘都已經得噶。咁呢啲金牌活力，我相信喺呢一個分呢，仲有得贏噶。抽個3檔亦都幾好啦。咁臨場再睇下形勢，睇下其他馬使唔使拖翻，或者再揀邊隻換做配腳啦。贏添嘅勁度，嗰隻都係唔使試閘都已經得噶。咁呢啲金牌活力，我相信喺呢一個分呢，仲有得贏噶。抽個3檔亦都幾好啦。咁臨場再睇下形勢，睇下其他馬使唔使拖翻，或者再揀邊隻換做配腳啦。咁所以呢，今場第8場我推介嘅馬呢，就係呢一隻嘅1號嘉樂龍區。咁大家記住當日呢，要睇翻清楚谷草個場地形勢啦。畢竟谷草呢，場道形勢呢，就非常之影響呢一個馬匹發揮噶。咁今日呢就講咁多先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意見或者對啲馬有咩睇法呢，咁歡迎喺 comment 度留低，我哋大家可以一齊討論下啦。咁另外如果有啲咩想睇嘅內容呢，亦都可以喺 comment 度話俾我知啦。咁睇下我遲啲會唔會做啦。咁今日嘅冷門精選就做住咁多先啦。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